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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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赵博士啊何铿你好系一阵间同阿仙弟一齐做我同佢讲咗话我哋今集嘅主题唱歌啱晒佢。啦 <laughs> 咁啊睇下系用用用唱诶用唱歌嚟带动下啦即系你上次讲话清唱啊嘛一定要清唱啊系嘛我讲俾你听咧其他人未知噶嘛或者佢唔系好清楚噶嘛咁但系咧好啊好啊。好啊如果我哋 我哋由啊几点钟开始？你会打俾我，定系差唔多上去噶？诶，其实我而家想，我而家 hold 噶啦，因为阿 i 甜 d 未入直播室，我而家想 hold 住，但系你可以做其他嘢先。哦，好啊，咁我话先你，唔介意，我唔介意，即系仲有几多分钟到啊？诶，mark 个时间话大概应该仲有四分到，三点四分。O K，好好好啊，好 O K，好唔好收线啦？唔该晒，唔使。四一五八七六七八八八，等住大家。等我要拉翻呢样嘢落嚟，咁即系今日咧无端白事就多咗四分钟。 去一齊傾偈啦。咁、嗯、啊，咁其實講起唱歌咧，其實都都好少人係會知呢啲 dataset 嘅。一陣間我同大家分享下關於呢個唱歌嘅問題。好多人講到唱歌咧，就會講啊唱得好唔好聽啊啊比賽啊，邊個唱得最好聽啊嗰啲啦。但係其實唱歌依身體就完全同呢啲嘢冇關嘅。 反而調翻轉，你會諗下就話啊，有啲乜嘢食物係我哋我哋唱歌係係知道係唔可以食得啊？咁樣嗰啲一陣間，我會想同大家去傾下呢、這、樣個呢一樣嘢啊，譬如食辣嘢啦，食辣嘢啊，唱歌唱歌係係係唔啱嘅。咁、嗯、啊，另外啦，就係飲呢有 stimulant 譬如咖啡因啊，嚇辣嘢啊，呢兩個都係 stimulant 啦，汽水啦，好、啊、甜嘅嘢。 refine 咗個糖啦，即係啲啲啲砂糖啊嗰類啦、啊，啊食朱古力啦、啊、野談嘅嘢啦、飲酒飲啤酒呢啲都對唱歌唔好，甚至啊有奶類嘅嘢對、那個、那個聲音都唔好嘅，啊有奶類嘅食物啊，有奶類嘅嘅飲品啊，咁好啦。當你你去啊諗起，其實呢啲對我哋平時身體健康嘅嘢都唔係咁好嘅喎、啊。 啊！食煎炸嘢啊，食辣嘢啊，食咖啡因嘅嘢，咁咁你會諗下就話，其實嗰個唱歌其實係咪可以幫到我哋真係知道自己嘅身體去到咩程度呢？因為如果你嘗試去唱啲歌，你係唱唔到嘅，或者唱咗個感覺啊，對方 feel 到，自己聽翻錄翻低都 feel 到咧，個感覺唔係咁好啦。咁呢，就又係。 又係俾我哋睇到，係點解我哋食咗啲唔好嘅嘢，唱歌唱得唔好？咁平時食嗰啲唔好嘅嘢係咪其實真係唔好？只不過我哋因為冇唱歌嚟顯出嚟，我哋就唔係好清楚嗰樣好唔好。人哋講啫，但係我試下唱首歌睇下有冇影響先嗱，咁、啊、所以如果陸陸續續成個 list 講出嚟嘅，包括咧橙類、橙類對對個身體都唔好嘅喎。 橙類會影響到你個康復能力，咁所以你會睇翻同唱歌有關嘅嘢咧，係唔應該食橙類嘅。另外啦，誒、呃、啲番茄一碟碟番茄，如果唔去核唔去皮嘅咧，食番茄對唱歌亦都唔好嘅。咁咧就誒，咁、呃、仲有、哦，如果有啲嘢會成你只噏咁樣、呃、出嚟咧，咁唱著唱下，忽然之間有有有扎氣上嚟嘅。 所以點解汽水又唔好咧？因為你會唔順啊嘛。咁呢啲呢啲嘢咧，你會睇到就係話做唱歌嘅人唔可以唔可以食啲咁咁肥膩啊，啊咁多奶類啊，啊起痰嘅嘢啊，好酸嘅嘢啦，好辣嘅嘢啦，都唔好。譬如我如果啱啱食完神就胡椒，無端白事走去唱嘅時候，嗰粒胡椒喺個喉嚨度咁 <coughs> 樣咳，咁啊梗係唔好啦。咁所以唱歌咧。 如果淨係用比賽啊，淨係喺出邊表演啊，呢、这個淨係係俾到一個 level 你嘅啫。你有幾可啫？同埋你表演，你會通常都係預備好晒啊，或者唱卡拉 OK，你會要備好晒嘅個 mind 喺度。但係同埋仲有音樂喺後邊嘅。如果你想知道自己把聲好唔好，你要睇翻個 dataset 咧，關於一啲唱得歌嘅雀仔，啲雀仔係識唱歌嘅。跟住咧，然後咧，佢哋發現乜嘢咧？就係、是 擺一啲唔識唱歌個類型嘅雀仔啦，擺度啊！佢哋發覺咧，耐咗之後咧，佢哋會唱到歌。佢哋即係佢哋會有雀仔嗰啲聲音、嗰啲歌走出嚟，但係個品種係唔會嘅。即係話呢樣嘢會影響我哋，會影響啲細胞。而所以呢、這個呢一、這個研究咧，好值得睇啊！就話啊，原來要唔好有啲聲音等你可以匿埋喺後邊。 啊，差唔多去記得佢係點樣咁呢、这個好唔同噶嘛。但係如果你係能夠能夠去去真係去去明白嗰個清唱呢樣嘢有幾咁重要，因為你先真係知道自己對嗰首歌有熟有幾熟啦。咁然後下一步啦，你先可以開始有感覺對於嗰啲歌字啊。 咁然後先可以影響啲細胞。如果你淨係求其槍嘅，你係影響唔到自己細胞。而點解影響細胞咁重要啊？因為啲細胞喺我哋身體裏邊係同我哋做嘢噶嘛。我哋我哋日日月夜都係靠住佢哋。有啲細胞就活得耐啲，有啲細胞就活得短啲。我哋我哋身體啊，有有有啊有有啲有啲經歷啦，就會睇到啦。如果唔夠位啊！ 或者唔夠要預備啊！好多時候當有變化，我哋承受唔到嗰個變化。一個好嘅 example 就係、是、當我哋我哋細路仔有啲大人牙入嚟時候啊，嗰、那個過程裏邊可能佢得二十隻牙，但係佢唔連埋啲智慧牙，要塞到去二十八隻牙去，因為 連埋智慧就三廿二隻牙啦，咁啊二十八隻牙點塞多八隻牙？係咯，如果佢已經好密啊，啲小朋友牙已經好密啦，咁呢個咪有一個變化咯。咁所以我哋身體，如果我哋有變化，嗯、um,，我哋可唔可以承受到？衰老係一種變化嚟嘅，just like 細蚊仔生生長大有一種變化。 我哋身體裏邊大概有一百個 c h i l l i o n 嘅細胞喺個身體裏邊嘅，一百個 c h i l l i o n 但係每個內臟、每一個誒、呃、身體嘅細胞，吓、啊，係喺度，哇預備啦，到啦，你頭先啊何亨何亨啱啱話四分鐘，點解知七分鐘啊？OK，而家得未啊？刚刚三十、啊啊、<laughs> 秒，好好好，hold 住 hold 住 hold 住 hold 住,住,住,住，o、okay. k 我又講得唔順，因為咧一路望住個鐘，佢話四分鐘，點知係七分鐘，七分半添。Sandy 啱啱入咗嚟，其實八分鐘。咁所以係雙倍。咁你諗下，你身體裏邊又係咁啊，食緊啲營養，食緊啲營養，營養師話食咁多，食咁多，點不知咧？身體嘅細胞原來需要多啲，某啲地方係需要多啲少啲嘅。 點樣度啊？<noise> 所以我哋人身體咧，成日 <noise> 都有變化。但你記得啊，<noise> 大概一百個 trillion cell 喺個 <noise> <noise> 身體裏邊嘅。我啱 pose 啊，開始啦喎！<noise>

嗱、啊，我上個禮拜咧同何亨講起，即係唱歌呢樣嘢啦。因為我同你都陸陸續續，啊、我一個大研究喺呢間誒大學裏邊咧，誒、呃、呢、这個 Ann Rotger 咧，佢其實就喺 Julia 裏邊教嘅。咁而家我咧就同佢咧做緊呢個研究，就係、是、關於咧身體啲細胞咧，究竟會唔會俾我哋聲音去影響，同埋點樣嘅康復，係咪、哦？呢樣嘢好重要。咁、嗯嗯嗯、因為佢係佢專係教呢啲、呃、啊做音樂嘅人啦。 咁咧就咁，所以我喺嗰嗰個、那個、我喺嗰個三百個鐘頭裏面同佢一齊啦。同呢啲音樂高人高手人士咧，佢住得喺紐約啊，又淨係做音樂噶啦，一定一定有翻咁多水啦，係咪有翻咁多份份量啊，先可以咁啦。咁你諗下點解佢哋會追呢樣嘢？因為佢哋去到最最高境界，法國咧開始唱唔到，或者彈緊吉他彈唔到，彈緊琴又彈唔到。 点解弹唔到咧？呢啲系高手嚟嘅，因为开始咧有啲风湿喺个手度，开始膊头有啲痛哦，或者开始唱嗰啲音乐咧，唱啲歌咧，攞唔到嗰个感觉啊、嗯嗯。嗯，咁啲人一听上嚟个 f e 冇啊，<了>个 f e 冇，系啦<了>，系啦，冇，系啦，几几独有噶嘛？即系 Cindy 唱歌，其实我觉得应该我哋而家三个 Cindy、嗯嗯、唱歌嚟讲咧。 我就扭大 <laughs> 心燥嘅，心脆咗，叻啖笑。係啦係啦，咁啊，Cindy 唱歌就誒都有練習下啦，咁樣，因為近排比較多練習，啊、合唱多，咁合唱嘅 <laughs> 時候我見到佢個人甜絲絲咁樣嘅，咁 <laughs> 會唔會係因為咁咧？就係、是、唱歌再帶動埋嗰個心靈啊？ 即係心態上又好，身體上又好。其實唱歌都係一種嘅誒誒，即係身體嘅一種嘅誒發泄嚟嘅，即係、嗯、譬如緊張生活嘅發泄，譬如咧即係一個舒緩嚟嘅。有啲朋友就話唱歌可以減肥嘅，咁但係當然唔係唱兩首啦，佢哋話唱幾個鐘頭咧，就因為同個運動量係差唔係㗎，喺<的><的>運動科學裏邊都我見到有啲<錯>有啲朋友話你唱四個鐘頭歌。嗯 跟住咧，你就同跑十 K 原來一樣嘅，嗱<是>，類似呢啲咁樣。咁、嗯、我又翻去唱四個鐘頭歌啦、嗯呃。心靈上又得到甜蜜，跟住又唱得耐，又有運動量嘅。喂，點解唔唱咧？係咯<的>。所以呢個題目我好想聽。係咯<的>。祝阿志睇啲報告啦。係啦 <laughs>，咁我俾啲報告你啦。就係、是、首先有啲鳥哥啊，有啲雀仔咧，佢哋係本身係會唱歌噶啦。咁嗱，有啲品種係唔唱嘅。<laughs> 係唔唱嘅，咁如果擺埋一齊，你梗係買只會唱歌嗰只啦。但係如果我話俾你聽咧，你你擺得佢哋耐啲喺埋一齊啦，即係講緊係幾年啊，咁一路聽咗落去咧，你要發覺咧，啲唔唱嗰啲雀仔個品種，成個品種係唔唱嘅，會變咗會唱歌。唔去、哎？咁啊，梗係買嗰只唔平時唔唱嗰、那個，哇！而家會唱，咁啊，然後再睇下佢啲神經線咧生出嚟嗰啲神經線咧，喺翻嗰度咧係係有啲新嘢走咗出嚟。 咁、嗯、你知唔知道咧？呢、这個呢、这個呢啲即係做研究梗㗎，想揾突破咯。你揾埋晒啲嘢，人哋個個都知嘅，就冇乜冇乜特殊嘅嘢㗎啦。但係你知唔知我哋身體個內臟裏邊咧，啲啲細胞啊，全部夾夾埋埋，有一有大概一百個 trillion 嘅細胞喺個人人體裏邊啊！ 嗯，咁我俾一啲，我俾啲奇奇怪怪嘅，即系有你哋帶動啊，梗係好過我，我我怎再講出嚟啦？但系你知唔知道有啲奇奇怪怪嘅嘢？小朋友，你有冇發覺佢哋咧？啲小朋友嘅牙咧，通常喺度生出嚟咧，咁跟住咧，你話啊好齊喎啲小朋友牙，點不知齊冇用噶？因為咧，佢哋之後會甩晒嗰啲小朋友嗰啲嗰細路仔牙噶嘛，會有大人牙嚟噶嘛。咁好<的>多時候咧，<的>譬如佢數下十八隻啊，十九隻、二十隻,隻，但係你知唔知仲要塞多八隻落去？ 如果加埋智慧牙，再仲要去到三十二隻，一隻牙仔，咁咪變咗大人牙喎。咁如果唔連智慧牙就二十八隻啦。咁你由二十隻邊到二十八隻，咪有八隻牙加落去。如果連埋加智慧牙要十二隻牙加落去，咁你個口夠唔夠位咧？咁啊點先夠位咧？點解會咁咧？啲細胞會喐動噶，會喐動噶。咁、嗯、你唱歌咧，又係一個奇怪嘅嘢啦。就係、是、既然唱歌咧，係會令到我哋咧，譬如譬如鼻敏感啊。 好多時候都會令到我哋黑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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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知唔知唱歌唔食得嘅食物咧，同我哋平時身體唔食得嘅食物啊，又係一樣喎。嗯。係啦，如果你譬如你飲汽水，好唔好唱歌啊？嗱，你諗下應唔應該唱歌？咁你諗下汽水會又點啦？甜啊甜。如果 add 啲唔使咁嗰啲？如果 a d 咁就要啊。係啦，哇！你忽然一忽然之間飲飲下，飲飲咗之後去唱一下咁一下下咧，咁就好好。 好影響嗰個喉嚨噶嘛？仲有你知唔知唱歌咧？<是>唱歌嘅人知道噶，就係、是、唔可以食番茄嘅。嚇！係啊，真唔知喎，點解啊？啊，因為唱嗱番<何>茄咧，嗱番茄,茄因為佢係大酸啦，酸啦，acidic meal 啦，佢酸,酸,酸,酸性啦。番茄原來個皮咧同埋個核都帶有啲毒喺度嘅，原來可以攞嚟做誒殺蟲水嘅。咁啊，變咗咧，係啊，咁你你殺咗咁多細胞，或者影響啦。你走去唱歌咧？ 所以意大利人咪成日食好多番茄嘅，同埋咧佢哋有唱 opera 嘅，咁啊<的>意大利啊嘛，咁樣咁但係你知唔知佢啲番茄？佢雖然食咋，佢去皮同去核㗎，咁所以變咗咧 <laughs>，又又話你咁，但係你平時又跟佢食㗎，你又唔知佢咁做喎，咁你就會你唔睇啲 data set 啊，因為而家你知唔知道兩年前我同你講起啊，講開呢啲節目咧。 未有咁 hit 嘅，而家 AI hit 到好緊要，因為個個都聽過 ChatGPT 啊嘛，個個哇，好緊要！呢 <laughs> 個世界變、啊、博士，你兩年前開始認證緊呢啲嘢喺呢啲地方，你真係仲要夾埋攞呢個然療法同醫學咧嚇、啊，好好出、啊、好出，我哋見到嘅嘢睇到嘅嘢平時你會睇唔到，因為你唱歌, <是的 S 1> 唱,歌唱歌最罩嘅咩啊？通常啲人知道唱歌就係比賽啫嘛。 邊個唱得好唔好聽，或者卡拉 OK 度即係即係嗌嗌破喉嚨啊，啲音即聲音又唔係好好啊，所以根本就唔知自己把聲係點樣嘅。咁咁所以我就話喺個研究裏邊發現咗一樣嘢，就係、是、第一。 食物咧，成個 list 我啱啱俾曬你啦，就係、是、邊一啲食物咧唱歌唔食得嘅，咁啊然後咧、哦、你又會聽，你想一諗一諗下，其實對我身體平時都唔係咁好喎，譬如食橙都唔得嘅，唱唱歌食橙都唔得嘅，咁跟住咧，咁跟住咧，係啦，起痰。如果純誒聽日即係有啲前輩講，我哋廣播啦，佢就話盡量唔好食誒蘿蔔。 破氣啊！哦，係蘿蔔破氣係。我得呢係我得啲個資訊咧，番茄我就大件事啦，因為我日日都食好多番茄。哦，咁你以後食㗎，我係重要。你你以後剝皮同埋去個。係啦，你又知力搞掂。好多煮嗰啲誒三分鐘片段嗰啲咧，唔怪之個廚師全部都係揾啲誒温水浸一浸，輕輕剝曬啲皮。一定要聽眾們都要留意住啊嚇。係啦。尤其是中意唱歌或者保養聲音嘅人。係。係啦，咁你咁啊，就仲有就係唔係所有歌手咧？ 唱咗之後咧，嗱、呃、個唱發發動自己嘅聲咧，就係、是、就係、是、會就會誒、呃、可以大步攬過，大步攬過一啲大病嘅，佢本身有病，跟住佢大步攬過。但係唔係個個歌手都能夠做到呢樣嘢喎，因為因為如果你走由由,由比賽嗰個 context 去唱歌唱歌揾食咯，但係唱歌要靠佢揾食啦，你好多時候就會冇睇到其實我最重要最重要要喐動,動到個 audience 時候咧，係要令到咧我自己喐動,動到自己先。 我一喐喐唔喐動到自己嘅細胞。如果你想唱一首歌唱得好聽，即係有埋音樂好啲，你首先就係要冇晒任何音樂，你對首歌好熟嘅。頭先我講嗰只撩歌同埋嗰只雀仔咁，你熟到咁樣咧，咁就好唔同啦。嗱、嗯啊，我試過啊，因為我同 a n n 做呢啲嘢啊嘛，我攞首啊、呃，大家都知啦，我唔識睇廣東話噶嘛，我唔識睇廣東話，我唔識睇中文字，我雖然識得講啲廣東話啫，但係唱歌咧就好易搞錯咗噶啦。 好易噶，嗯、你咪啲聲音歪晒，<背>用乜易？背都唔得，你背都唔得噶嘛，係咪？啊，唔得噶，我背我背我都唔知佢講乜。嗱，我試下，我話俾你聽。嗱，有一首歌就係、是、就係、是、誒就係、是、呢、呃就是這個，你聽過呢、這個咧？就係呢呢首歌咧、就是，就係誒喺出邊咧誒呢個幸運是我係咪？嗱，我我講下嚇嚇聽過啦，聽過幸運是我。你知唔知幸運是我啲、哎、<呀>譯音係咁噶？心信幸運思在我受累。 今天我能高飞，系咪、啊？系真系咁噶嘛？咁<錯>你谂下<錯>，我我我而家我我就讲唔到，但系如果我熟咗首歌，真系熟嘅，我就知道系深信幸运是在我手手里手里<的>手里边，系咪？再明白咗唔靠声音嘅，我就去深信幸运是在我手里。今天我能高飞。<的> 我可以飛啦嘛，係咪？只想你也替我開心，感覺樣樣都得意<好>。嗱，你嗱、嗯、你唔用啦，係啊，你唔用嗰啲係嘛？你翻嚟，先唞唞先，唞唞<吧>，係嘛？打我翻嚟繼續唱。係，好好繼續。 喂喂喂嗱，我话你听先，我哋咧四廿三分要完晒，得得冇问题，即系仲有十分钟，十分钟，诶冇啊冇十分钟啊，翻嚟都三十五啦。哦好，咁即系八分钟啦，八分钟，系啦系啊，八分钟，吓。 诶、欸，我上次咪 send 咗俾你條啊，嗰条片好好啊？好好啊！咩好啊？走晒 beat 啊！我我我我唔记歌词咧，为咗追歌词，音啊走晒 beat 啊！有乜所谓啫？仲系有扎人去听，仲有冇人搵你唱啊？仲有唔紧要，就系、是、分分钟。你知唔知好多呢啲唱唔到人哋首歌嘅歌手咧？即系当然佢有个底喺度啦，但系佢唱唔到人哋嘅，啊、唱人哋嘅反而唔好听嘅。咁啊，自己作首歌出嚟啦，跟住咧。 個個就跟住佢話，點解你可以唱成咁嘅咧？咁啊，個個就跟佢學喎，佢、嗯、就反而變咗，變咗調翻轉，係咪？係咪有好多呢啲咁嘅咁嘅情形出現㗎？咁啊，係係啊，係啊。 哦，咁你你而家淨係識唱《幸運是我》啊？仲有冇第二隻啊？唔係啊，我嗰啲研究咧，因為我要撈撈一啲嘢落去啊嘛，撈啲嘢嗱，譬如陳百強有一首啦，啊，我嗰首《默默看紅葉聽海風》。哦，嗰只好正啊，嗰只王毅，係啊，王毅係冇錯，係係啦。咁但係你知唔知原來你可以撈啲啲嘢喎？譬如頭先啱啱咪撈緊《深信幸運是我》啊，跟住咧你就即刻撈翻。 道別了無盡愁的夢啊！<哇>跟住你點樣？你點樣去背歌詞啊？你唔識中文喎。係啊，但係你知唔知佢阿 a n n 嗰個研究同我一齊做咧，就係、是、即刻要再加插。誰沒有一些刻骨銘心事？你如果撈完啊,啊，撈完嗰首嗰、啊、句，再撈另外一句，再撈翻另外一句，你就會變成你自己會好熟好熟對於嗰首歌，即係好似人哋轉台咁啫嘛。即刻轉，即刻轉，係咪？ 系 <music>、嗯、啊，咁啊系，系 <music> 啊，嗱，好啊，好啦，仲有廿秒，嗱，你 hold 住，等等，<多>等阵<等>，系咪？系啊 <laughs>、哎，廿秒咋？等阵，嗱，四廿三完晒，四廿三，嗱，等等。上年送电子拔火罐一个，加十五日免费报纸，陈婷婷参与，《星岛日报》或致电六五零八零八八八六六，周末食碗面。 歌歌多幾年，嗱今日就唔食面啦，今日講唱歌。嗯，清唱添，仲要、啊、清唱點樣帶動到個第胞。巴？頭先阿趙博士講緊，唱、嗯、歌唱歌可以減肥啊。係啦，同埋唔好用死力，同埋唔好傷到喉嚨。嗯、即係我哋淨係我哋個即係呢個認知就話用丹田啊，用丹田啊，用丹田啊。但係唔識用啊嘛，係唔識用個丹田啊嘛，嗰度氣啊，係咪因為因為用到個度氣而令到？ 身體裏邊嘅細胞係有一個活動啊、增長啊、健康啲咧。趙博士個答案啱唔啱咧？嗱，你諗下丹田成啲人話，我攞攞坐直啲嚟講啦，坐直啲，你覺唔覺得咧？如果你要坐直啲咧，嗰、那個丹田就會好啲噶啦，嚇好啲噶嘛。係咪點解人哋講唱歌講企喺度啫？因為企喺度就唔使坐直啲，就係企喺度啊嘛，就是、直咗噶啦嘛。咁<是>所以會好啲啊嘛。但係你知唔知道坐直啲咧有兩種方法嘅喎，一個就係隔硬嚟。 另外一就自然坐直，嗱、啊、隔硬嚟嗰啲咧，通常坐直啲咧，好快就攰噶啦，好快就頂唔順噶啦，係咪？你你用住晒啲肌肉咧嚟嚟嚟坐直，但係你知唔知有啲人咧喺非洲啊，喺啲窮啲嘅國家，佢有啲擺啲石頭喺個頭上邊嚟行嘅，你會留意到佢哋唔係大隻大大隻隻咁樣做嘅，反而啲大大隻隻嗰啲做唔到呢樣嘢，因為佢哋個姿勢唔好，雖然有扎肌肉啊。 你會發覺啦，你睇翻以前啲劇集啊，睇翻好多人咧，佢哋有啲大隻噶嘛，香港都有噶啦，有啲大隻啲嘅。你睇翻，你唔使等噶，你睇翻而家佢哋係點樣咧？佢哋佢哋都係咪有彎咗喺度啊？咁樣，因為因為其實大隻咧，肌肉係會退化嘅，嗯、但係啲骨咧個<的>骨骼咧就原來係會 keep 住喺度嘅，即、就、係、是、你好難先會真係彎到自己點樣。你你你通常都係都係直嘅，有亦都有啲老人家咧。 啊！去到九十歲踩到單車嘅，八九十歲都冇嘢，係咯 <noise>。你見過啦，你見過啦。咁所以你會話啊？呢啲嘢幾得意嘅，幾幾幾會留意呢樣嘢。咁同唱歌有乜關啊？又點點解會咁啊？你同你啲細胞講嘢，你諗下，你日日就對住咁多人講嘢啦，喺電台度啦。你有冇對住自己？嗯、你諗下，你對住一百個超人啲細胞講嘢，同佢講啲乜嘢，同埋點樣訓練呢樣嘢咧？頭先我咪咪試過少少，試過少少個幸運是我嘅。 但如果你即刻嚇<是>、啊、即誒誒你即刻由呢、这個誒呢、啊、種我揀我揀少少個位嚇啊嗰、啊那個、那个、啊邊度啊呢度試下啲嗰啲度啦嗱你如果你能夠層 <music> 上偏殺而時卻就到快樂時，你一咁樣咧即刻轉做默默看紅葉聽海風，道別了無盡愁的夢，跟住你又即刻轉。 誰沒有一些刻骨銘心事係咪？你、嗯、如果你能夠咧清唱得嚟，好似轉電台咁樣，轉完呢首又轉翻嗰首，轉完首轉首呢首又轉翻嗰首咧，跟住由中文啊轉做英文。<music> Wise m a n say only fools rush in。嗱，記得唱緊俾細胞聽啊！

第一就係、是、就係、是、你會唔會有啲感覺喺首歌度裏邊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唔同感覺啊！逼住啲細胞啊，要要差唔多好似人哋人哋揸揸嗰啲毛巾咁樣啦，攣啲毛巾啦吓，跟住咧，然後咧，你你即逼住佢哋有經歷唔同嘅感覺啊！ 跟住，然之後跟住你嘅，你你同佢唱緊，跟住你冇，你唔使成首唱晒嘅，你逼住佢又變，又變，跟住你就令到自己好熟一樣嘢。譬如我又轉一首英文嘅歌，好唔同啦。Would you know my name if I saw you in heaven？係咪？咁因為呢個 Eric Clapton 啊嘛，咁你哇啱啱忽然之間又又又又又啊誒誒啊又又又水沒有一些做到嗰啲嘢，咁揾住啦。 你你就逼住自己咧，由中文英文嗱，我我系 A B C 啦，所以我啲女咧听到啲咁嘅嘢啦，对佢哋学英文中文有有幫助啦。佢又学到啲舊歌啦。但係、嗯、但係你諗下，我喺我身體裏邊咧，聽邊個唱佢最緊要係聽我啲親人，我老婆最緊要就係我自己唱翻俾自己聽，影響啲細胞，唔好有雜音喺度。咁你先可以知道咧啲細胞嗱，我因為研究睇到咧啲細胞個康復啊，佢佢死少一個細胞。 你又你又多啲資源喺度喎，又可以啲資源就可以擺落去另外啲細胞好需要噶。但係成日死細胞，係啦，清場啊！只咪只只狗啊！一<脆>、哎呃、聽到啲震撼嘅資料，Cindy <laughs> 你要清場，唔得啦！一清場就覺得自己走晒音啊！唔緊要，你唱俾自己聽，你走走下就唔走噶啦。譬如包係咪、啊？係啦<吧>，<了>我聽到啲細胞對唔對住、啊、先生即係老公，跟住每晚唱兩首俾佢聽下先，清唱嘅。 睇下佢有冇啲變化。<laughs> <laughs> 哇！跟住佢覺得好煩擾咯。咁係咪有助都,都細胞上又好，即係喺屋企嘅生活都好啲啊？趙博士，嗰、那個你諗下，嗱活細胞、細胞活啦、細胞嘅反應啊，佢、嗯、做少啲死少啲細胞，又少啲毒素喺個身體度，又排少啲毒、嗯、哦。成個過程咧，<是>你諗下，嗱營養師通常話啊，食幾多維他命 D 三啊，身體有幾多,、啊、多，其實。 你身體要用幾多啦？其實好睇你啲細胞咧，佢個過程佢係點樣？佢有冇反你啦？你有冇有冇生 can 啦？有冇想生 can 啊？想生 can 都有一個另外一個問題喎，係咪？咁啊日日我哋都想嘅，咁但係有幾時變到咁？原後你加個啦，你諗下以前咧啲神雕俠侶嗰啲啦，你諗下你你加嗰啲，你咪覺唔覺得聽緊嗰啲歌，成個人好似想跳上嚟咁嘅感覺？咁你你唱翻俾啲細胞聽，情若真係咪？ 不必相見恨晚，係咪 <Okay, S 1>？你就忽然之間，係咪、啊？李升都唱多咗兩句俾，咁你就刺激佢身體啊，係咪啊？係咪啊？訓練完之後再話俾誒我哋聽，我哋簡單有個問題，就有個聽眾問嘅，啊、就話佢好中意食絲瓜，點樣浸咧令到啲農藥會消失啊？嗱，絲瓜好麻煩嘅絲瓜，因為絲瓜咧，絲瓜咧，佢本身咧就好吸農藥，同埋好易發毛啊！ 好易發夢，咁所以咧，你你其實最最少農藥咧就係自己種，自己種，你換換曬啲泥啦，咁由個開始就咁樣。你喺出邊買？買咗翻嚟，買翻嚟就難水洗都唔清，水洗唔清，水洗唔清。係啦，因為我哋其實而家咧自己種都比較方便，因為好多人都有後院啊嘛。係啊，甚至冇後院咧，咪整個花盆咁樣咯，咁自己自己做下農夫啦嚇。係啦。咁啊，今日傾住咁多先啊，趙博士，我哋下個星期繼續再傾過咯喎。好。 下个礼拜再倾，唔使<好>，唔<不>拜拜。阿强<用>，龙卷风嚟啦！Hi，系喺度，喺度、啊。阿姨，阿姨、哎哎，喂，唔该晒，唔该晒。喂，嗰啲歌你全部都识噶，系咪啊？识，你头先唱嗰啲全部都系我嗰个年代嘅，梗系识啦。你知唔知道我系唔识嘅呢啲？咁所以咧最得意就系初初。你喺边度学翻嚟噶？咁我咪就系、是、就系、是就是、我咪攞呢啲歌喺嗰个研究里边攞嚟讲，跟住之后咧就。你你。 咁你點會識呢啲歌先？我個老婆香港人嚟噶嘛，咁我咪問佢咯。哦哦，哦<的>但係你老婆嗰個年紀應該都唔係陳百強嗰啲年紀嚟嘅喎。我個老婆細我十年㗎，所以更加唔係啊，係咪？係咯<的>，更加佢點會識呢啲八十年代嘅歌咧？ 我嗱，首先我我對對呢啲八十年代嘅歌咧，我就冇分六十年代啊八十年代，我唔分邊一代嘅。我淨係知道咧，就係話啲歌咧最難到我咧，就係我唔知佢講乜嘢。你問程若珍，點解嗰啲譯音寫住清著山伯別係咪咁樣嘅？係咁啊，變咗<的>我我要轉翻做廣東話，仲要我我唔識石體字啊嘛，所以變咗嗰啲文雅啲嘅字咧。 我又唔知佢講乜嘢喎。咁你點樣去？你去背點樣去？即係要你老婆讀俾你聽，唱俾你聽咁啊？係啊，係啊，但係但係除咗咁咧，嗯、除咗咁咧，我仲啲我我發覺啲女咧好中意喎。佢又學得好快㗎。但係咧，如果你唔知，係啊，你知唔知以前咧 A B C 啊點樣學中文咧？就係、是、唱卡拉 OK 啦。係啦、啊，係啦、啊。 嗰陣時係咁噶，係啊！嗰陣時係咁，係啦。我真係真係識得咧，我我喺呢度識得有啲 A、B、C 咧。本來都啲兄弟姊妹之間都唔講中文啊，都好<是>、啊、差嘅。但係就因為有咗卡拉 OK 呢樣嘢咧，哇！而家啲中啲廣東話幾流利啊！有啲嘢推動咗佢啊嘛，推動咗佢啊嘛。咁咁<是>啊，因為有大家又想即係 A、B、C 又想即係即係佢都想佢想接觸下啲。所以我話音樂咧真係一種 universal 嘅嘢，而你可以攞音樂醫身體咧。<是>啊 呢個好緊要，<是>你問你活多活多活多二十年嘅好命喎、哦，唔係話緊誒多二十年咧，跟住好求其。通常啲人有氣咧，就就爭好遠。嗯、你知唔知道我我誒聽嗱，我聽翻呢啲歌咧，我就睇到嗰個歌手咧。 佢唱跟住之後睇其他人唱嗰首歌，你就已經睇到有啲人唱，但係佢冇嗰個感覺。佢有得佢唱到。喂，大佬，嗯、歌手係專業㗎，梗係有嗰個感覺啦。如果唔咪冇飯食㗎嘛？唔係，但係你諗下，好似攞支槍指住個頭咁樣。<S 我,我,我,我 s e 俾你嗰啲睇我唱都冇感覺啦。唔係，但係你有人聽喎，所以點解你即係你有已經有班人係唔理你唱成點？即係好似貓王咁啫嘛。如果貓王初初係肥嘅。 佢初初係好似佢臨走嗰時咁肥，走出嚟唱得唔得啊？佢唔得噶嘛。但係調翻轉，後生<是>人哋都跟開佢，好多人聽開咗 Cindy 把聲，聽開電台度聽到，好想知道你唱。譬如我都好想知啊！你你你唱，你唱，你唱頭先我講嗰幾首歌係點樣㗎？係咪？ 都可以試下喎，我好想知道啊！你你，直播小威，我我唔同你講得啦，我我我係啱啱翻嚟啊，我翻啱啱翻咗兩日工，好多嘢要跟啊！你唔炒得嘅，你唔使擔心係咪？你咁重要？好多嘢要做啊！我我我下禮拜先再同你傾，因為真係好多嘢等住我做啊！好啊好啊，下個禮拜再傾。好，下禮拜係咪又係講唱歌啊？你中意啊？你中意啊？係咪啊？睇下你決定啦！我決定不如你諗下，你諗下 send 俾我啊，話俾我知啊！ 好，o k 嗯，唔使，嗯，拜拜，拜拜，拜拜，係啊<拜>、哎，所以我覺得對呢個廣東話呢啲歌嘅，我就好中意嘅，因為我唔識睇啊嘛，同埋我唔唔唔好難攞到個感覺，就真係可以試到究竟、这个、呢個我頭先講嗰啲 theory 咧，就話音樂醫身體有幾幾深啊？咁點解英文歌會醫唔到，入唔到個身體身體咁入咧？第一。 雖然我係啊講英文先嘅啊咁，但係咧我講英文咧，我啲祖先唔係講英文先啊嘛，咁、啊、所以咧另外嗰就係層層面啦，就係、是、如果我識咗啲英文歌，我唱淨係俾而家嘅細胞，我冇辦法影響啲 DNA，影響得咁多。頭先 Cindy 問話啊，點解點解你會揀啲咁舊嘅歌？我我父母啊，我爺阿嫲啊。 同埋仲有其他廣東人嚇、啊、唐人聽過嗰啲歌咧，我都係有唐人細胞裏邊啊嘛。咁所以咧，我我唱嘅時候好想知道嗰個鬱動有幾大，然後比較翻英文歌、那個喐動有幾大。你知唔知道個數據出咗嚟係爭好遠啊？係爭好遠啊！哇、啊！啲 data 講話爭咁遠，我仲唔追擊落去裏邊？咁所以點解？ 搞到有咁多廣東話歌咧，就係、是、咁解啦。原來對我啲細胞咧，我講廣東話咧係會影響我啲細胞多過我講 English 多過我講英文呢啲數據。你話哇，原來同醫生睇咁大咁大分別、哦，咁、嗯、我梗係想想知啦，係咪？我梗係想知啦，我梗係想繼續研究落去去揾呢啲突破咯。咁、嗯、好啦，最後因為時間問題，講唔到個 list 出嚟。 唱歌歷史裏邊係話俾我聽，食太多好高脂肪嘅嘢，但係當啲脂肪係點處理，就係、是、炸、煎啊，啊雞蛋啦、啊、牛油啦、啊，同埋甚至頭其他有有奶類嘅嘢啦、起痰啦、啊，都唔好嘅。咁仲有 acidic meal 就係好辣嘅嘢啦，特別如果辣嘅嘢影響到嗰個胃酸啊，呢、這個唔好啦，啊。 任何就算甜椒啊、誒、呃、誒其他青椒嘅嘢咧，都有根據話唔好嘅。啊、呃，咁、呃、黑椒啊，咁、呃、當然拮住個喉嚨就唔得啦。咁但係番茄咧，頭先講過話啲誒皮啊同埋核要去，因為佢始終影響細胞嘅嘅反應。呃、啊，佢係用過喺農藥啊同埋其他殺蟲水都可以用翻茄皮番茄核，所以食番茄嘅佢如果食番茄嘅人係、呃、唱歌咧，一定要去皮去核。 咁、就是、啊，仲有就係啊酸嘢喺呢個啊 citrus fruit 裏邊啊，即、就、係、是、橙類啊。橙類影響細胞嘅康復。啊，仲有就係、是、啊任何嘅豆腐類嘅，咁啊咁啊黃豆類嘅影響康復能力啊，橙類影響康復能力咧。咁呢啲亦都喺唱歌裏邊要避免嘅。咁點解會咁多咁多人咧去走去,去研究自己啊點樣去？ 接觸個 feeling 啊首歌啦，因為原來有 feel 咧，就會影響到個 audience，做個聽眾啊聽落去啊，覺得你即係、就是、表達到一啲嘢，佢平時自己啊攞唔到個感覺，你可以顯到個感覺出嚟。咁有啲咩食物會影響你嘅感覺咧？就係、是、咖啡因啦。咖啡因係會雖然令你醒啊，但係你好難去攞到嗰個感覺，所以避免咖啡因。 Eating 一個 simple diet 就係唔可以有太多糖分糖類喺裏邊啦。汽水有 high fructose corn syrup，避免呢啲，因為佢影響緊你攞感覺。仲有最後嗰樣嘢好重要，影響感覺咧，就係、是、關於味精啦。味精影響感覺，所以咧誒、呃，唱歌如果想攞到感覺同 feeling 啦，同埋 attachment 對首歌，要避免咗味精。咁然後做晒咁多樣嘢啦，就千祈唔好喺比賽裏邊。 去嘗試睇到自己嗰個 capability 去到邊度，因為唔喺嗰度揾到嘅。通常比賽都有埋音樂喺後邊啦，cut 曬音樂喺後邊，全部用 acapella，咁樣咧先至可以睇到你同首歌熟唔熟。做晒呢啲嘢之後啊，就開始叫要撈埋啲歌啦，就係、是、一首歌唱咗兩三段，就即刻轉做另外一首歌嘅兩三段，再轉做另外一首歌嘅兩三段，咁樣做法落去咧，你就會。 later we can't help falling in love, ying man to my Eric Clapton and tears in heaven. Wise men say only fools rush in. Would you know my name if I saw you in heaven? Would it be the same if I saw you in heaven? 喏,跟着呢, Imagine there's no heaven, it's easy if you try. Imagine 即是这样,我这样唱, there's no countries, it's, it isn't hard to do. 啊！你咁样捞埋落去咧，就好快好快脆咧，就会训练到自己啊，有一个好唔同嘅感觉。嗱、啊，头先开头咧，我又试过啦，就系、是、呢个啦。幸幸運是我，深信幸運是在我手里。今天我能高飛。 只想你也替我开心，感觉样样都得意。即刻转，或者早啲转都得噶。默默看红叶，听海风，道别了无尽愁的梦，淡淡的忧伤变阵阵朦胧。 轻轻跌进梦中，如果你能够咁样 mix 埋啊，咁你又唔使坐查下都喺首歌嘅前边个，你可以浮沉在热爱激流中，系咪？你可以即刻跳到嗰度，跟住咧又跳多几样嘢 mix 佢，mix 成呢啲嘢就会逼住你去好熟咯，好熟好熟。 一首歌係咪？你你啊、呃，你譬如頭先我我講緊誒啊鄭少秋嗰首，你跳落去活得開心心不記恨，為今天歡笑唱首歌。如果你唔熟嗰首歌啊，你就唔能夠咁做噶。任空襟吸收新的快樂。 在晚風中敞開心鎖，你要好熟，然後跟住你就唔需要咁熟噶，因为原来嗰、那个我哋话个撩哥同埋嗰只雀仔，嗰个雀仔唔识唱，佢都会能够生一啲神经线去变做有个 connection 对于嗰个喉咙啊同个脑啊对手歌啊，你咁样做法咧，记得就唔系啱去比赛噶。 但係就好啱去調整身體啦。咁同埋你如果食咗啲好有甜嘅嘢啊，好有啲你會你會 feel 唔到首歌啊。好多好多農藥嘅嘢啊，好多味精嘅嘢你 feel 唔到。咁你聽 feel 唔到首歌時候咧，就就好難好難去去有個啊有個 feeling 咯。你好難去有嗰個 expression 喺度啦。譬如有另外一首咧，就係、是、Elton John 啊。 When are you gonna come down? When are you going to land? I should have stayed on the farm. I should have listened to my old man. They, so you tang yum ho, yum k mo being, coco enhancement, Gum later we, um, 再上一層，我唔知道 Cindy 下個禮拜係咪講呢啲啦。但係個 data 我就不嬲係追對啊身體健康嘅。我想揾一啲嘢啦，係有啲誒特別嘅突破。咁如果佢哋想繼續講呢個 topic 嘅，或者你哋中意聽嘅，咁你就同翻個電台講，咁我哋就可以繼續追落去啦。有好多好多好有味道嘅嘢啦，甚至喺呼吸裏邊係點樣呼吸啊，去令到即係唔一定要唱歌，但係平時咧個人係會順好多啦。 既然喺唱歌裏邊一種 exercise 喺裏邊咧，係可以幫到我哋坐直啦、呼吸、呼吸得好啲啦，活又活得好好多 quality 好多。但係一定係要唔可以有聲音後邊，唔可以匿埋一啲音樂後邊，然後嚟嚟嚟記得首歌。你一定要去令到自己係對一首歌去熟，跟住 and then emotionally 更加去對嗰個歌有感覺嘅咧。咁咧，你用用翻咩歌都得㗎。你用嗰啲歌咧。 嚟練到自己咁，咁當然有啲歌，某啲歌係會好過另外一啲歌嘅。頭先我我講嗰、那個那個神雕俠侶》裏邊啲歌咧，咁嗰啲咧啊啊啊就會就會更加即係如果你對嗰套劇集啊有有啲感覺咧啊，咁你就會情若真啦。哇！如果真係情呢樣嘢咧，又係好多人都諗起嘅情若真，因為如果情係真。 不必相见恨晚，若、啊、见到一眼，在不慨叹。嗱、啊，我唔系好熟呢首，但系如果我越嚟越熟嘅，越嚟越熟嘅，咁我就可以啊，系啊，我啱啱同另外一首歌撞噶，做唔到,做,到做做下，你就会做到噶。呢、这个就系个 best check。你攞首歌系你唔熟嘅，然后捞落去，又试下睇下。 轉唔轉得過去啦？轉唔到啊，繼續去試啊，試試下啦，你就會發覺真係生緊條，即係差唔多，好似話生嗰條神經線咁啊，就冇咁快，但係你唔需要好耐嘅，因為歌咧係咁樣 chop up 咗佢咯，好似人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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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西芹同雞丁咧撈埋一齊咧，你就要你就要 chop up 佢，跟住之後去練個身體，and then 睇下可唔可以接觸翻啲氣，and then 就係唱俾啲細胞聽啊。呢、这個呢、这個好重要啊！如果